我屋企人咧就原本係聽日做手術嘅，咁點知道咧今晚就收到 NHS 打電話嚟，就話俾你知道，聽日同你做唔到手術啊，要改期啊，改到下個星期一。咁究竟發生咩事？我會話俾大家知道，而家現時英國嗰個醫療情況係點樣嘅。咁你中意我呢條片嘅，記得訂閱我頻道支持下我啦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Sandy 啊。咁我今日會分享就係我屋企人最近喺 NHS 嗰度咧做咗一個手術喎。咁我唔係話 NHS 好與唔好啦，只不過我遇到嘅情況就係想話俾大家知道，呢一個而家係 NHS 現實嗰個情況嚟㗎。咁原本咧就係聽日要做手術，我屋企人要做手術啦，聽日。咁但係今晚係 NHS 嗰個醫生係醫生啊嚇，打電話嚟就話俾你聽，我哋聽日同你做唔到手術啦，因為係 Junior 唔夠啦，係 Junior 醫生唔夠啦，咁同埋係醫護人員都唔夠嘅。咁所以我哋就要將你個手術去改到星期一，咁你星期一朝早7點半過嚟就得㗎啦，咁樣。我就問，咁其實係唔係星期一就可以做到手術啦？佢話應該係可以嘅，要睇下當時實際嗰個情況，有冇緊急事啊，所有嘢咯。咁應該係可以做到嘅。佢話俾你知係應該，唔係實際肯定咯。咁都冇辦法啦，都真係都好無奈。咁我哋星期一咧就7點半去到啦，跟住啲姑娘啊，就所有人就即係幫你做好晒 check 好晒所有嘢，就帶你去個病房度啦。咁病房裡面咧就有4張床嘅，咁隔離床咧都有一個病人，就係都係星期一做手術。咁佢係特別嘅情況，係緊急情況嚟嘅，但係佢都喺張床度都係要等咯。咁我哋嗰日7點半就入咗去病房，跟住一路等等等，等到下晝嘅4點鐘。咁喺等嘅中途咧，我都有問個姑娘係仲要等幾耐嘅。咁佢哋話我都未知道啊，因為突然間有個緊急嘅手術要做，所以就要做咗先，未知道幾多點。咁我哋就唯有等咯。咁但係就去到等到4點鐘，咁有2個護士就過嚟推屋企人落去手術室啦。咁即係話等咗8個鐘先至可以入去手術室做手術。個手術咧就做咗4個鐘，好彩就係成功嘅。咁我想講就係話，其實啲醫生啊、醫護人員啊、個護士姑娘，所有嘅人咧係好好嘅，佢哋係好專業同埋好有耐性。只不過咧就係話現時嗰個英國嗰個醫療系統啊，完全嗰個人手係頂唔順咯，係太少人啦，同埋亦都有好多嘅醫生或者護士好多都去咗私家醫院度做，因為私家醫院呢個人工高啊嘛，你喺 NHS 係好低人工，醫生亦都係好低，低到你係唔相信嘅，咁變咗佢哋嗰個人手係真係好唔夠咯。咁如果係即係啲老人家係有病痛嘅，咁點咧？要做手術，要你排1年、2年，甚至乎3年，你先至可以做到一個手術喎。咁即係我都唔知講乜嘢啦。而家英國嗰個醫療情況，唯有就係話要買私人嗰個保險啦，因為而家好多開始英國人啊，本地嘅英國人，佢哋都開始買嗰個保險啊。以前咧佢哋唔會買㗎，因為覺得
NHS 可以幫到大家啊嘛，咁佢唔需要去買咯。咁我自己即係經過呢一件事之後，我就會覺得呢個私人保險喺英國而家嚟講咧，就係都幾重要嘅一個問題嚟嘅。係啊，起碼保障到自己啊嘛。咁而家嗰個醫療我都唔知講乜嘢好啦，因為你去睇你個家庭醫生，而家根本你都約唔到當日㗎。譬如你有病，你根本係約唔到當日，你打電話去，佢只係話如果你有緊急嘢嘅，咁你就去 A&E 咯。咁你去 A&E 亦都要等成幾個鐘。咁如果你唔急嘅，咁我就同你約幾個星期後咯，約3個星期後你可以去見醫生咯。我真係試過係咁樣啊，約3個星期先至可以去見到醫生，去幫你檢查。咁如果你有嗰個私人保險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即時去睇到個醫生啦嘛。我真心覺得咧，就真係擔心啲老人家啦，同埋係有病痛嘅人啦。咁因為你始終排期所有嘅嘢，加上醫護人員唔夠，人手唔夠，咁你做手術或者睇病，你都會延遲咗咯。咁有時都真係幾無奈㗎，係啊。只不過我呢條片係帶出俾大家知道，就係話所有嘢而家你喺英國嘅係要等等等，係冇得快嘅。除咗你自己有私人保險，係啦，去睇病，咁你就可以快。如果即係有啲人佢哋俾唔起，買唔到私人保險㗎嘛，咁點樣咧？又有病痛，又係老人家，咁所以都真心覺得都幾擔心喺嗰個醫療上㗎，係啊。咁我唔係講醫護人員唔好啊，佢哋係好好㗎，係真係好好㗎，但係係人手不足，係啦。咁我就帶出呢一個問題出嚟啫。好啦，咁今日講住咁多先啦。如果你哋中意我呢條片嘅，記得訂閱、like、share 啊，我會再同大家講多啲關於英國生活上嘅資料㗎。好啦，拜拜。